係啊，佢影片啊。好靚喎！呢個雞燒雞燒飯。哇！我用頭啦過去。正所謂買樓要買常平。細個有冇聽過呢個廣告咧？真係暴露年紀系列啦，暴露年齡系列。好，幾日前喺廈門，今日嚟咗常平。係咯，冇啊，聽先。收份保險啊！呢間廠用玻璃啊，咁喎。又係嗰句，我哋乜嘢啊？買樓要買常平。我哋嚟咗一間叫做名廚御膳，好大陣容啊，唔係好大規模啊。好嘅，我哋成行啦，成團，成團，買樓要買常平。好啦，嚟啦，電動嗰啲，食啊！嗰啲貨水尾嗰或者啲退貨嗰啲咧，得萬象。慢咗食。燒鵝奶啊，好正喎！睇落去，呢度啲嘢 OK 嘅，幾好味。而家係晏晝2點零鐘，佢哋原來呢啲常平咧係有落場時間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大，啲嘢都幾好食喎，唔錯。好，我哋下一站開始去度假。我哋頭先去過好痛。我哋去驛站，好靚喎！呢間嘢。有啊。辛苦晒哥哥仔啊，揸車嘅咁樣，好超啊！呢個有加咖啡，係咪？大癲喎！呢個驛站靚過啲好似日本嘅服務站咁喎，即係高速公路會，即係日本啲高速公路都有啦，但係呢度好中國式咯，好靚。呢個驛站嘅對住嗰度咧，就係有間正果子啊，好正，佢係寫住收成正果啊。呢度有間 coffee shop 啦，咁叫做遇果遇見咁樣。我哋聽緊世界會變得很美啊！頭先我哋經過定係唔知叫邊條路叫很美公路啊 ，very beautiful 啊！好啦，話說我哋而家又去到第二個驛站呢啲，我哋就呢個溫泉嘅驛站嚟個叫。各位朋友，南昆山嚿石呢度好大好靚。我哋嚟咗叫嘉華美泉谷，竹筒飯啊！發覺呢個地方叫龍門啦，跟住好多竹筒飯，咁我哋就嚟食竹筒飯。聞到味道啊？有咩味啊？好似有燶味喎，係咪？竹筒飯好得意啊！呢度佢5點半先開始有嘢食，咁跟住呢度隔離咧，佢係有啲小攤檔賣啲我諗係呢度啲特產啦。有啲咩咧？你估呢度係咪？有啲咩？桔啦，呢啲欖啊，係咪？好，我哋而家睇睇佢呢度有河鮮啦，跟住竹筒飯嘅現場喺度竹筒幾好啊，幾靚！哇，好大型喎呢度，好有風味喎呢度，你睇下，好正。有咩食落喺度？應該有雞，我覺得係炭燒雞吸引啲。呢個咯，雜魚啊，好嘛？可以竹筒飯㗎咧。我想食個豆腐添喎。哇！5點半開壇呢度，而家已經咁樣，都好多人食喎。呢度真係都幾好。好靚喎！呢個雞燒雞，喂，叫佢翻嚟咯喎。係啊，攤下。好，試下個黑豆腐先。哇，好腍喎，唔得喎，攞唔到啊！用匙羹，要匙羹筆啊豆腐。試下先，都甩咗啦，試下先。幾香？有啲講客家，有啲講本地。哇，好滑，有幾好味啊！有幾好味啊！點解咁誇張嘅？有果木味。我啲團友話有雞有雞味啊，好過 KFC 佢話。等我試下先。定係長虹有冇得揮咧？你有冇食過長虹啊？冇。灣仔長虹。OK 啊，好燶咩？我跟住呢個就黃鱔竹筒飯啦，呢條就係。因為點都好正。銅碗雜魚啊，銅碗蒸雜魚。哇！黐線，翻大陸食嘢啲蛋係有蛋香味㗎，個飯又真係幾香㗎喎，就冇話食到竹筒味嘅，但係就好香咯，粒落咁樣啦，幾好味。
呢個就係頭先講完都唔知咩菜啊，是但啦。好凍啊！而家10度，今晚會變到3度，好凍好凍好凍。食完幾好食，好多人喎喺度農家菜，但係其實而家6點幾嘅啫喎，係咯？點解啲人咁早食飯嘅呢度？我哋呢度係叫南昆山惠州龍門鎮。其實我哋好叻，好乖。我哋而家買乜嘢？買咩？買皮、買拖鞋、買毛巾。你要買毛巾啊？福岡。而家係夜晚7點。同佢講聲啦。我哋今晚就係嚟呢度養生谷嘅啫。哇！呢度勁啊，竟然有個呢個龍門鎮咧會有個 Hilton 喺度啊！我哋而家去緊入邊，我哋個別墅。但呢度真係好多星星喎，上面天文學會啊，一開始。當我哋仲諗緊啊點樣嚟攞，即係揾到棟樓之後，點樣去攞鎖匙啊嗰啲嘢啦？點知呢個便利店下邊原來有啲員工幫緊我哋搞嘅。我哋嘅開車朋友就話：早啲嚟啦，日頭嚟咪得咯。係咪呢度啊？係啊。有好多個廁所。好啦，我哋租咗一間5間房，係咪呢個啊？每一晚係500幾蚊。哦，就係呢度咁樣溫泉池有個咁嘅池。好，上去睇睇先。佢開埋個溫泉池，我哋睇咧嗰度喺門口。睇睇先。有乜嘢 ？OK， 冇嘢拉咁平嚟咁樣。哇 ，OK 啊，都唔係好差又。我朋友話而家嗰啲相同呢屋完全唔同。係啊，冇咁大聲。咁唔同喎，係咪？咪咯，呢個係好多張圖片夾埋一齊。好，我哋爭取成功，而家去第二個屋苑，喺唔需要加錢之下。好笑真係。D 區51棟。喂 ，D 我哋而家轉鎮，好驚夜晚晚。嗱，我哋由於因為咧驚嗰邊乜都冇，跟住我哋而家首先去入啲貨先，要買酒飲，大家傾下偈啲朋友，跟住有啤酒。基本上而家成間超級市場咧，得我哋呢幾條友喺度買緊嘢，我哋係大客仔。佢哋話驚凍得滯咧，想買皮咯。應該有皮。睇下而家買乜先啊？我哋暫時睇睇。有零食有薯片啊！抵啊啫！喂，爸爸，我哋諗住買埋放魚生啫。啊，好正，好經歷，我哋入到呢隻車庫好笑。OK， 你睇住，好刺激啊！我哋終於擾攘咗咁耐，嚟到碧桂園呢間另一間屋啦。我想問頭先你係點樣攞間屋㗎？點樣？喂 ，Hello， 我哋睇睇間卡拉 OK 房，一落嚟就卡拉 OK 房。張被先啦，咦，佢又去翻呢邊喎？請問頭先係點樣攞房㗎？冇㗎，係咁自己入嚟㗎咋。冇鎖嘅。冇鎖㗎。咁鎖匙咁點啊？等陣自己點埋咯。乜你要係要同佢接開佢先。頭先停車場後邊嗰個冇鎖，跟住就自己入咗嚟。咁落完之後，佢門口大門就有密碼鎖。我哋參觀一下先。呢個叫咩？我哋呢個叫做呢間別墅。呢度有個嗱，我哋就係咁一入到嚟，頭先呢度就有卡拉 OK 房，跟住呢度就有個第一間房，跟住就呢度有啲台凳，呢度係有個游泳池，佢哋仲話係溫泉喎，黐線！咦，呢度已經有一間房咯喎，隔離好嘈，有人住，咁都好啲。凍啲啦。卡拉 OK 哇，凍到卡拉 OK 房半夜屙尿咁走嚟呢度，凍。呢度做道門係咩嚟嘅咧？唔知。我以為啲桑拿房都梗唔會有啦。好啦，哇！半夜出嚟咪凍到撲。再睇一次房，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2張大床，呢度有間細房仔，呢
呢度又有個廁所，呢度係咩嚟嘅咧？鎖住嘅。得個鏟咯，自己。洗過嘅，攞凍水沖下。喺邊個？有灰啊！因為我新沖嗰啲有包消毒品嘅。跟住就邊度開水？攞呢個沖得㗎。沖完開掣咧，跟住係紅掣，放熱水。OK。好，跟住係啦，嗰啲睇埋呢一層。哦，呢度仲有層，但係呢度就好似呢度有個廳。好，跟住睇埋最後上面仲有一層，樓上仲有一間。OK 啦，黐線下啲房冇咁靚，我覺得呢度靚啲喎。係啦，得啦，有埋套房，跟住埋廁所，係咯。呢個唔係廁所，冇，就係咁嘅啫。有套廁喺度，黐線。有 ，OK。最後揀咗我喺嗰個水池隔離，但係唔係嗰間房，隔離呢間大房住。OK 啦。好，飲酒時間最開心。哇，咁多唔使咁多啊！而家 set 晒機影相。我哋今日慶祝我哋嘅團長生日，呢度好方便，用個數碼下單俾你送貨。你睇我哋點蠟燭？我哋係健康人士啊，我哋冇人食煙嘅。我哋冇人食煙㗎，我哋睇下咁樣嚟，我哋嚟咁樣點煙嘅。我嚟啦！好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切刀。早晨啊，哇！原來尋晚夜媽媽嚟，唔知道要咁樣樣。咁其實睇落去都唔錯啊，係嘛？呢度係應該好退休嘅生活喎，係嘛？咁而家咧，由於咧有兩個團友瞓緊覺，佢哋話瞓到10點11點。我哋但係有兩個團友瞓唔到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出去食呢度嘅有名好出名喎。阿藍團長話好出名嘅一個叫做咩啊？雲吞，我哋而家去食雲吞。咁我哋嘅滴滴到咗啦。好，我哋就揾到呢間，佢排行呢個縣嘅第一位小食榜，第一位熱搜榜。我哋呢啲無葱主義者，我哋都係無葱。呢個係中嘅淨雲吞10蚊，呢個我係雲吞牛腩麵都係中嘅，但係我睇唔到幾多錢，即係陣間份。有揾到20蚊，雙拼20蚊，又係咁一嚟到就即刻好多人食喎。應該飲完呢個唔頭痛，幾靚嘅啫，我哋個麵。佢啲皮真係好薄，跟住啲肉都幾好食，個肉係好都叫做幾新鮮啦，係啦。真係好多人啊！一坐低就咁多人，頭先冇人嘅。由於有兩個未瞓醒，幫佢買2碗外賣翻去。好啊，好靚啊！因為我哋喺大眾點評點之前就同阿女團長一樣，佢一早揾到依間嘢。咁我哋呢度有一個驛站叫長亭驛站嘅，入邊有間餐廳仔叫做山裏望海，唔係 ，sorry， 呢個湖嚟嘅山裏望湖啊，美景餐廳啊，耶！好多人驚啊！我啲 friend 撞到佢啲 friend 喺呢度。阿豉油婆走嚟招呼我哋話：我哋係當地菜，唔係預製菜。呢度食呢度本地食材。睇下有咩食先？有胡鬚雞、青檸鴨、山豬肉，有蒸魚，有湯。跟住，知道我識人嚟呢度食。呢度。涼瓜牛肉喎，好正喎呢個山水豆腐，我要食客家山水豆腐。
好靚啊！呢個湖，仙女湖啊，好似叫做。點解唔使點嘢啊？點咗嘢未啊？大碟喎，我死啊！真係好大份喎，好香喎。頭先嗰個藍嗰啲叫咩名啊？檸檬青頭鴨啊，呢個好靚，睇下有啲咩鴨呢度。試下先，隔離嗰條女食個啫啫聲喎，好大聲。OK 啊，哇，好入味喎，即係隻鴨係有檸檬味嘅噃。哇！真係好似客家式嘅山水釀豆腐啊，好香，香噴噴啊！如果咁樣嘅話，真係好大件事。哇，好大煲啊！呢煲你有冇78蚊咁大煲，黐線。攞嚟，我女好醒啊！好靚啊，翻下啦。我覺得樂兒係好有呢個。哇，好正喎呢個，但好大煲。唔係咪 YouTuber 佢係跳舞啊嘛？係咯。好，試食專員，你睇下啲臘腸有咩感覺？點啊？都咁誇張啊！好味啊！浮誇得滯喎，係咪先？好飯啊！啲米係咪都幾好㗎？應該。好味喎！可以買好翻包喎。係咪啊？呢度啲米有咩特色啊？你話有冇特色？細粒。兩頭尖？係喎。哇！呢個笑喎呢個姐。試試個臘腸，我係臘腸王、豆腐王，幾好喎！唔係好油淋淋下嘅，試下飯。哇！我用頭啦過去，好味好味。走啦，正啊！我哋又去參觀另一個驛站，叫做美溪灣驛站。今日好多驛站，又影相啦！我哋啲團友。又係驛站，今次係叫做香溪谷驛站。哇，好舒服啊！揾幾靚咯。嗱，辛苦晒司機啦，司機哥哥辛苦晒。天花好靚咩？睇下先。好好啊！發覺而家好多呢啲驛站之後咧，每個驛站都好有特色，同埋沿住呢條頭先嗰條江叫真江。真江之後咧，都好多驛站。不過而家又轉咗啦，我哋上喺南昆山，呢條應該唔係真江啦，呢個唔知乜嘢，得閒查下俾大家睇。咁話說呢度介紹緊我哋頭先經過咗咁多個驛站咧，呢度叫做最美公路啊，好多個驛站啊，真係所以好正。好暈㗎！哦，真係開咗啦，好靚！我哋引到佢開屏啊！呢邊啦，呢邊啦，喂，呢邊，呢邊，係啦，真係識聽㗎。1、2、1。我哋又嚟咗另一個嘅溫泉樂園啊，好多度假村。呢度叫做唔知乜鬼曼珠沙華定唔知咩嘉華美嘉華咁溫泉養生谷，跟住佢有嚿石引人入嚟喺度打卡呢嚿。我哋嚟咗一嚿石啦，但喺度廣場舞㗎吓，好開心啊！呢度啲舞，哇！呢嚿石係真係堅定流嘅咧，真係唔知。係啦，逐條行啦，呢條，第二條得唔得啦？OK，跟住數預備，冇塞唔到入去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咗嚟市區，我哋嚟咗一條叫做永新路啊，係一個市場咁嘅嘢，一個街市，有好多嘢買。不過啲開鋪頭閂緊，呢度啲特賣場咁樣。石燕啊，呢啲叫做咩叫石燕？石燕同乳鴿咩分？係咪白鴿咩分別？我朋友話佢老豆想買包貓爪草，真係驚呢度有啦。有分有平有貴啊 ，OK。唔係有咩唔同先？嗰個貴同平點解？係點解唔同咧？
嗱，我煲得嚟好似個酒咁啊，睇到嘛？係，咁咁我先貴嘅貴喺啲咩度咧？我想要我哋呢兩個都純野生。係野生，係野生100%野生，佢係呢隻咧？呢個咧就唔使講啦，佢隻㗎啦。盤仔邊個配啊？好啦，都係貓爪草睇緊。絲苗米、河粉、醬油。荷包未算。即係個24蚊。哦 OK。佢又要我哋分開俾啦嚇，我哋呢個分開。再睇下咩買13咪呢個淮山麵，試包淮山麵添啦，我就呢個我嘅，呢個我嘅。係啊，米啊，啲米正。咁頭先食完個煲仔飯之後，啲米好正呢度。會俾啲平嘅先，唔好呢個咩貴佢啦。嗰個典藏酒，一啖得啦，試試。俾啲貴嘅先，咁咧揸住幾廿蚊嘢。正。有冇冷瓜？係啊，幾好，幾香醇，幾濃，幾香濃。你本地人食啲咩啫？你唔使幫我又可食。以幫你卡式爐上，而家天氣冷，唔使啊，唔可以熱使嘅住食。。我哋你本地食法得噶啦。呢度啲人好，我哋嗌咗一個腐竹蛋角煲啊，叫做腐竹蛋角啊，因為咧我見呢度啲腐竹係其實真係幾正，同埋幾特別，佢係蛋角加腐竹。我都係豆腐腐竹王啊嘛，逢親豆腐嘅嘢就得㗎啦。茶樹菇牛肉，阿姐不停話牛肉新鮮啊，新鮮啊，新鮮啊！即刻試試呢度啲腐竹係咪真係咁好味先？係啊，你買一包腐竹。我就見佢幾百廿蚊。嗯，正。我好中意食腐竹啊！好蛋角，睇下依家好食定尋日粥一味好食。嗱，唔好話唔好味，但係咧粥一味好食啲嘅，又有蛋香味。咁我呢個菜心有啲啊。嗱，呢個真係唔知咩嚟㗎，慈菜心啊，真誠菜心。啲冇買餸咯。呢個客家豆腐啦，都係正，我嘅豆腐王。記唔記得第5個餸係乜啦？真係唔記得啦。蒸魚。啊，就蒸魚 OK 啦，蒸嗰條魚仲咁樣。我哋試下個豆腐啦，好靚仔。我唔愛咁多葱啦，但係睇落個汁唔知會好鹹啦。幾靚仔嘅嗱，咁樣好。即刻試味俾大家睇睇呢個客家豆腐。日日都食豆腐啊，好開心啊！試下先。睇下滑唔滑先呢個，哇爛晒添 ，sorry。OK，鹹鹹地，好食好食。願意邊魚蒸邊魚，送咗個紅棗糕。其實意思就係話，我本身。眨眼咁就3日2夜咁樣，翻咗嚟東莞搭車，咁頭先隔離呢度咧開咗個奇雲廣場啊叫做，我朋友話1月1號先開嘅，咁跟住都好新，入邊都好多嘢食，好多嘢飲咁樣啦，咁其實喺搭車前都可以喺嗰度嘆下嘅，咁幾好嘅，好開心同啲朋友，呢班係識咗啲20幾年嘅朋友，跟住。咁樣飲食啊，冇行程咁，每日可能開個手機咁大眾點評揾下啲嘢咁樣，係開心嘅咁樣癲得咁就有一日。咁因為大家都話好有壓力喎，咁尤其是有個朋友咁話壓力大，咁跟住話要嚟放鬆下，但係點知都搞禍咗我哋個旅程。我哋本來話諗住5、6點走，但係最後佢都話提早咗
要點零鐘走咁樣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都好開心，因為喺大學識到而家噶啦，所以大家珍惜下大家嘅朋友嘅呢個可以一齊玩啊，一齊嘻嘻哈哈嘅時光。好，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呢片。如果未 subscribe，快啲 subscribe 啦。好，拜拜。